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味噌湯年糕，簡單易整又好味，好靚啊 ！OK， 即刻開始啦！呢一個味噌湯年糕咧，其實係一個韓式嘅湯年糕嘅變奏版嚟嘅。咁我覺得我呢一個食譜咧就好食啲嘅。不過即係當然人哋咁多年傳統嘅韓國湯年糕啊，當然都好食啦。不過我自己中意呢一款多啲，同埋好似又個味又好啲咁啦，咁樣即係多啲味咁嘅意思啊嚇。Alright， 好嗱，即刻做咯噃。首先咧，呢一度咧就係有啲牛脊骨，咁啊我喺街市度買嘅。咁通常咧佢一條咁啊掛咗喺度啦。你要同阿牛肉哥哥講咧就係唔該我要2嚿到啦。咁啊然後咧你要麻煩佢幫你咧斬開少少，因為咧你斬開咗咧嗰啲骨咧嗰啲骨髓啊剩啊就會落咗落個湯度，咁咧個湯就會濃啲啦，好味好多啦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預備啲蒜頭啦。咁啊蒜頭點做法咧？咁我哋咧可以咧將佢輕輕揼一揼，但係我哋又唔係要揼扁佢喎，輕輕等佢爆一爆啫。OK， 就係咁啦。跟住揾個煲裝定啲水，然後咧我哋就放啲牛骨落去啦。嗱，呢啲牛骨咧洗咗㗎啦，已經咪個個成日都話你有冇洗㗎咁樣？係洗咗啦。嗱，有啲水喺度嘅，洗咗㗎啦係。然後咧我哋就放啲蒜頭落去，咁就得㗎啦。然後我哋就擺去個爐頭嗰度煮滾咗佢先。OK， 好，做咗呢一個動作先，跟住。呢個咧就係嗰啲韓式年糕啦。咁韓國人咧，如果佢哋真係新年咧，通常都食呢個湯年糕嘅。咁佢哋咧，你會見到韓國人其實有2款年糕嘅，一個咧就係嗰啲條狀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呢啲橢圓形咁樣嘅年糕形狀啦。咁通常新年咧，佢哋就一定食呢一個嘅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咧新年咧，你望下係咪似一個錢幣啊？總之咧，即係亞洲國家咧，好多都係會咁噶啦，即係形態上啊，新年啊嗰陣時咧，都會有一啲攞個意頭啊咁樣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似錢幣咁樣，咁啊即係話你一新嘅一年開始咧，係咁食錢啊咁樣，幾好咧嗬 ，alright。不過唔使一定新年嘅，隨時有錢食我都唔介意嘅。咁啊，所以我而家咧都會整個湯年糕吔下。好，咁我哋咧做啲咩咧？浸啲水先。好嗱，浸幾耐咧？30分鐘到啦。而你嗰個牛骨湯咧，大概咧都係30至到35分鐘咧就 ready 噶咯噃。咁所以咧個時間係啱啱好嘅。OK， 好，咁啊而家我哋就等嗰個湯滾咗先，都會有啲動作要做嘅。30分鐘喎，梗係唔係齋等啦，我哋再預備其他啲嘢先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咧搞一搞個蛋嘅。咁我哋咧嗰個蛋咧就其實 up to 你嘅啫。我今次嘅份量咧大概2至3個人食，我覺得都 OK 嘅嚇。Alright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嗰啲蛋咧分開咗先，就係蛋白同蛋黃要分開啦。落嚟。Alright， 好啦。哇，好彩啫，接住爛咗都唔緊要，最緊要眼明手快。好，打好咗啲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切啲葱段啦。嗱，嗰啲葱段咧，我想分開切，因為咧我哋要將佢有少少打斜咁切，咁啊形狀咧就會靚啲啦。好，跟住綠色嗰部分，好，尾嗰啲唔要。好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煎嗰個蛋㗎啦噃。喺煎蛋之前咧，你嗰個湯咧就應該係滾咗噶啦。咁我而家咧，首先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你要預備一餐水喉水啦，冇所謂嘅，因為我哋會做煲啦，同埋一個咧呢啲咁樣嘅瀝仔。我哋做咩咧？我哋咧就係將呢啲咁樣嘅泡咧整走佢嘅。咁你整嗰陣時咧，其實咧你可以閂翻一個細啲嘅火嘅，因為佢已經滾咗啦。咁你閂細啲火咧，其實咧等個水冇咁滾咧，咁嗰啲泡咧就會易畢起上嚟多啲啦。好，跟住繼續呢一個火啦，然後咧揾個蓋冚住，留翻條罅，咁啊繼續煮佢，咁啊煮佢咧半個鐘至到7個字到啦嚇，咁樣咧嗰啲湯咧味道啊好好噶啦，夠撐噶啦 ，alright， 咁我哋而家咧準備煎嗰個蛋啦喎。好啦，咁啊預備一個平底鑊啦，咁啊我哋咧將佢燒熱咗先，咁啊中慢火得噶啦，攪咗個蛋黃先啦，輕輕攪一攪佢 ，alright。跟住
落少少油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個蛋黃啦，盡量闊啲啦，盡量啦。OK， 佢應該好快咧就 ready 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要反一反佢。哇！我哋咧唔係好想佢燶啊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做啲咩咧？熄咗個火先，跟住咧將呢一個嘅蛋餅啦嚇，就放喺一個砧板上面啦。因為咧我哋一陣咧都要切啊。OK， 咁啊放咗喺度啦。跟住開翻個火先，又係一個中慢火啦。然後咧個蛋白咧炒一炒佢，唔使打嘅，炒一炒得噶啦。跟住咧我哋就放落去啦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咁樣嘅蛋嘅做法咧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。有啲人咧就會蛋白啊蛋黃一齊發，咁啊做個蛋餅就算啦，冇問題嘅。如果你想花巧少少嘅咧，咁啊好似而家咁樣啦，分開咗，咁你上碟嗰陣時咧有兩個顏色咯喎 ，OK？ 咁亦都咧有一啲韓國人點樣做咧？佢哋咧會咧就唔咁樣煎嗰個蛋白餅啦，佢哋咧會喺個湯就嚟完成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倒啲蛋白落去，即係好似我哋嗰啲蛋花湯咁樣啦 ，OK？ 咁有唔同嘅方式去食嘅。今次我哋想個顏色多啲望出嚟，於是乎我哋就做兩個顏色嘅蛋餅啦。好，要反一反啦，反唔反到呢個？盡做咯，未必得喎。其實如果你真係唔得嘅話咧，揾個蓋冚住就得噶啦。哎呀，好核突啊！哇，好核突啦！唔好學我，唔好學我，揾個蓋冚住佢算啦。哇，你睇下幾核突我做到。Oh my god！ 唉，算啦，我都係切絲嘅啫，安慰自己。千祈唔好學我。如果你個平底鑊係有蓋嘅話咧，用個蓋冚住佢咧。焗熟佢算啦！哇，我仲以為好似蛋黃咁樣可以反添。得啦，走啊！呢個唔好見佢太多添啊！唉，唔見還唔見都要見，因為咧我哋要將佢切絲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咁呢個蛋黃嗰個咧就已經 ready 啦。OK， 預備定一個盤喺度，跟住咧捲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切啦。好，跟住到呢個核突蛋白啦。呢一個咧，我都唔知點啦，你自己搞成咁，唉，越整越醜樣啊！嗱，冇辦法啦，照捲啦，千祈唔好學我，記住焗熟佢算啦，真係下次，唉，真係照切。好，呢啲可以不要啦。好啦，嗰啲雞蛋咧切晒絲之後咧，咁個湯咧就應該未得嘅，咁啊你咧最好咧保鮮紙包住啲蛋 ，OK？ 咁咧就會衛生好多啦。咁啊，然後我哋就等一等啲湯夠鐘咧，我哋就再繼續做咯噃。好啦，嗰個牛骨湯咧，經已咧煲好啦，咁啊煲咗7個字，即係35分鐘啦。我哋咧就要隔一隔入邊嗰啲渣嘅，因為咧我哋會驚有啲可能碎骨嘅嘢喺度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準備定一個燒機啦，同埋一個兜裝湯嘅。OK， 好啦，煲咗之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哇，真係，look at this， 碌唔碌到啊？係碌唔到嘅依邊。Sorry，look at this。正啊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為求鏡頭嘅方便啦，我哋咧就依邊倒落去啦。好，跟住咧隔一隔，正啦。嗱，你睇晒呢條片之後，知道點樣做呢一個味噌湯年糕。咁咧呢一個牛骨湯咧，你就唔使一次過用晒啦。嗱，我今次咧就係想一次過用晒俾你，因為咧呢一個食譜咧，我哋嗰啲份量咧係 for 呢一個牛骨湯嗰個份量嘅。OK。咁假如咧你知道咗點整之後咧，咁你可以將呢個牛骨湯咧就拆件啦，即係咧話可以唔使用晒，淨係煮你一個人嘅份量，咁你將所有嘅份量自己再調教下咯。嗰啲年糕唔使用咁多啊，味噌啊、麵豉啊嗰啲唔使用咁多啊，咁所有嘢都自己調教翻啊嚇。OK， 當然呢一個牛骨湯你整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可以做其他都得喎。你用嚟淥麵又得，你可以用嚟加落另外一個老火湯度去煮又得，甚至乎咧你可以用呢一個湯底咧去整羅宋湯㗎。冇錯啊，羅宋湯咧其實牛骨湯底去做咧就係最好味嘅。Alright， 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做咯噃。嗱，呢個湯咧我哋要擺翻落一個煲度。咁我而家咧我就洗翻頭先嗰個煲。Alright。牛骨湯咧，我倒翻落個煲度，亦都煲滾咗佢啦。哇，好香啊，真係！跟住咧，我哋就放呢一個年糕咯噃。嗱，個年糕咧，我已經攞咗啲水出嚟噶啦。好，咁我哋放落去咯。然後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中慢火啦，甚至乎細火咧，就去煮個年糕㗎。咁你煮嘅時候咧，
間唔中咧都要搞下佢嘅，咁啊驚佢黐埋一齊。煮幾耐咧？大概咧就係20分鐘到啦嚇。咁啊當然咧，呢個係一個 reference 啦。咁啊你都要自己睇下個年糕咧適唔適合你嗰個軟硬度嘅。如果你中意食軟硬啲嘅，咁咪唔好煮咁耐咯嚇。OK。另外，我相信咧都有人問㗎啦，就係喂，好煩啊！呢個牛骨湯可唔可以唔用牛骨湯咧 ？OK。可以跟翻咧呢一個韓國人做咧，就係佢哋會用普通嘅牛肉就咁烚嘅啫，即係烚半粒鐘喎嗰啲牛肉，然後咧嗰啲牛就食㗎啦咁樣。但係我就覺得咧嗰啲牛肉係會好韌嘅，薄嗰啲牛肉咧你去做咧就唔會韌啦，因為咧佢哋好薄，你都韌唔到啊係。咁於是乎你真係要咁樣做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就係用一啲薄嗰啲打邊爐嗰啲牛肉咧，好薄嗰啲咧嚟做呢一個湯底嘅 ，OK？ 咁但係點解我用牛骨咧？牛骨嘅味道啊濃啲啦，同埋我覺得咧又唔使嘥嗰啲牛肉嘅，又有牛味咁解啦。All right， 咁我哋嘅煮下嗰啲年糕先啦。話咁快咧就搞掂啦！嗱，其實咧除咗你自己試下個年糕個軟硬度之外咧，眼睇咧有一個咧都可以話到俾你聽年糕幾時熟嘅，就係佢浮起嗰陣時咧，佢哋就係熟啦。OK， 咁啊市面上咧其實係有一啲韓國年糕咧即食係快熟嗰啲嚟嘅。OK， 佢咧直情係你浸咗半個鐘之後咧，佢哋即刻放落個湯度咧，佢就噗一聲咧就 ready 㗎啦嚇。咁所以咧自己唔識睇韓文都唔緊要，你照做翻呢一個方法，放落個湯度都一樣咁食嘅啫，一樣咁煮嘅啫嚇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教一個細火咯喎。點解咧？我哋要放呢一個麵豉啦。嗱，個麵豉點放咧？要揾一個細嘅筲箕仔嚇，然後咧嗱，你啲麵豉喺度啦，我哋將啲麵豉咧放落個筲箕入邊嘅，就係咁啦。然後熄咗細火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麵豉咧，慢慢咧將佢滲落嗰個湯度啦。咁咧，你搞到剩翻呢啲咁樣就啱數噶啦，揼咗呢啲先。好，繼續，千祈唔好滾住做，細火熱住做。嗱，有啲人亦都會問啊，喂，好煩啊，喂，可唔可以唔好嗰啲咩又筲箕仔，又喺度慢慢刮啊，咁搞咁多嘢啊，喂，咁樣 OK 冇問題嘅。你可以咧點做咧？就係將嗰啲麵豉咧，嘣一聲就咁揼落去就得噶啦。點解我而家要咁樣做咧？因為我想個湯咧滑啲。同埋唔好即係壓到嗰啲渣咯，麵豉渣咯。日本人咧做呢一個菜，通常麵豉湯都係咁做嘅，所以你咪試下咯，唔同啲㗎。好啦，哇，正啦！嗱，當然你要試下味啦。我就覺得 OK 啦。假如你覺得唔夠嘅話咧，咁你就再加翻啲麵豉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又好煩啊！我啲麵豉啱啱就係夠你呢個食譜咋咁樣，咁點啊？咁我哋咪加啲豉油咯，加少少豉油，或者你唔中意豉油，加啲鹽都得嘅。OK， 總之咧，教翻你自己中意嘅味就得噶啦。如果係 ready 嘅話咧，又得噶啦噃。食嘢啦喂！嗱，我咧就加咗啲烤過嘅芝麻啦 ，roasted sesame 啦，同埋咧有少少麻油喺度嘅，咁咧成件事咧就會香好多噶啦。咁而家我哋梗係點做咧？梗係撈一撈佢啦。嗱，如果你屋企嘅話咧，絕對可以放多啲湯嘅，就因為咧我影相要靚啲咧，所以咧要見到啲年糕啊。咁但係你屋企咧絕對唔需要啊，可以多啲湯浸住佢。呢度亦都唔係我屋企人一個人嘅份量，太多啦。OK， 哇，食嘢啦，正。韓國傳統嗰啲咧有埋牛肉喺入邊嘅，咁啊飽肚啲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又覺得唔需要啊。你中意咪自己放咯。我啊中意咁樣食多啲嘅，而我又好中意食煙韌嘢。正啊！不妨咧試下跟住嚟做，我都覺得咧值得用少少時間去試下嘅嚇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呀！